好。謙啊，謙啊，你咁樣整塊地咪好嘈咯？咁應該點啊？揾啲乜嘢整住佢好啊？睇下謙攞啲咩先？咦，佢入咗房喎。謙究竟攞啲乜嘢嚟整住佢呢？點樣冇咁嘈呢？謙得未啊？一塊夠啦咩？咦，好似唔夠咁喎。咁點呢？咦？就有一塊。咁跟住點啊？可以點做啊？哦，咁樣就會唔嘈啦。咁樣點樣做大力士啊？點樣做大力士？佢起住隻腳仔嚟做啊！大力士，哇！犀利，舉高佢！哎呀，唔得，喂！再嚟多一次。哇！簡直係嗱，大家都知道原來謙謙點解啲體力咁好啦。其實呢，佢就日日喺度健身嘅。